事不宜就即刻就彈去呢個叫做 Marimo.new 嘅東西。如果你用過啲咩 Jupyter Notebook 啊、Jupyter Lab 啊嗰類嗰啲嘢咧，其實係差唔多一個樣。好啦，咁見到第一個 cell 咧就 import as mo 啦 ，tab shift enter run 咗佢啦，咁你通常就會有個 Marimo 嘅 notebook 喺度。嗱，因為千變萬化啦，咁我冇可能 go through 晒所有 case 嘅。咁一般嚟講咧，你寫任何 code 都係咧，第一個 task 咧就係 input 啦，俾你輸入一啲文字又好啊、file 又好啊、片又好 whatever 啦。而家咧簡單示範一下，喺一個 text area 裏面輸入一堆文字，跟住然之後咧，我就用 for loop 喺呢堆文字裏面 manipulate 佢，譬如我加減嘅一啲符號啊，加啲數字啊 whatever 咁樣。通常咧俾個名佢啦，叫 itext 啦，咁咧就會等於 marimo.ui。你見到自動彈出嚟咧，就有堆乜嘢 data 啊、咩 editor 啊 whatever 呢堆嘢，你可以試嘅。甚至乎可以 upload file 都得嘅。呢個 case 入面我就淨係用一個叫 text area， 咁譬如用 text area 啦，個樣你會熟悉啲嘅。text area 佢唔係一個 attribute 啊，佢係一個 function 嚟面，所以咧你通常見到 function 咧就會有一個 bracket。Shift enter， 咦？你見到冇嘢喎，好似你普通 Python 嗰啲 file 咁喎，咁冇意思啊！咁我點解要轉啊？係咪？咁而家就 show 俾你睇啦。同一個 cell 入面咧，你見到已經有一個 text area 可以俾我打嘢。咁但係我都要睇我究竟打咗啲咩嘢，我再做下一步嘅係咪？咁我通常呢度咧都會俾個 form 佢嘅。Shift enter， 你見到呢度咧就可以俾你輸入。咁通常咧我都唔會俾佢吉咗嘅呢度。咁點咧？我通常咧就喺 text area 呢度咧就會 value 啦。你見嗱，其實佢自動就會彈一堆 code hint 俾你 complete 呢啲 code 嘅 ，which is 其實我覺得幾方便嘅，方便過 Jupyter 添嘅。嗱，因為我係一個字串咧，一個 single code 啦，咁我譬如 whatever 咁樣啦 ，shift enter。咁而家就有個 whatever 喺面啦。好啦，咁你見到呢度係黃色嘅喎，係咪？我通常咧咁樣咧 ，shift enter run 咗呢個 cell 啦。咁你行咗咯喎，咁但係如果我而家打 itext.value，shift enter 冇嘢睇嘅喎，係咪啊？咁點咧？我去翻 submit， 你見到我一 submit 咧，係咪出咗上面我呢個 whatever？ 譬如我一由頭打過啦，ABC is DEF 咁樣啦 ，submit， 咁你係咪見到 real time 喺呢度咧就已經轉咗 value 啊？好啦，你見到我下面又有打 code， 上面又有出。你會喺個 app 見到 interface 嘅嘢啦，係啊，俾呢個樣你睇。你見到呢度啦，就有一個叫做 Toggle App View 嘅。咁你見到呢度就撳 Control Full Stop 咧，就會去咗個 Toggle App View 嘅。嗱，我又翻埋呢度啦 ，Control Full Stop。其實我呢個就已經係個 app 嚟噶啦 ，DEF is very good 咁樣啦。Submit， 咁你見到 DEF is very good， 咁呢個其實已經係一個 app 嚟噶啦，你已經可以攞嚟做嘢噶啦。咁當然就唔係咁簡單啦。咁因為我頭先講過話有個 for loop 啊嘛，係咪？咁我而家咧 control full stop。嗱，譬如咧，我想咧 DEF is very good 入面呢一個字串入面 ，DEF 後面我又加12345，is 後面又加12345咁樣啦。通常我哋做翻譯就會用到呢個咁樣 for loop 啦。我介紹一個 concept 咧叫 list。嗱，通常如果你用 list 跟住 itext.value 咧 shift enter， 你就見到，咦，佢將我上面呢堆字啊 ，def is very good，def is very good 啦，佢全部每一個字母咁樣分咗出嚟喎，係咪啊 ？which is 唔係我想要嘅嘢啦。嗱，為咗方便俾你睇啦，介紹多一樣嘢俾你哋，就係 marimo.hstack horizontally stack， 跟住包住佢 shift enter。咁你見到頭先嗰個 list 咧，就自動咁樣同你變咗咁樣 ，which is 我純粹 show 俾你睇，佢可以變成一個容易啲
體嘅 format 咁嘅意思嘅啫。嗱，我而家掹走咗個，而家 enter 咗先。譬如咧，我想將呢個 list 咧變成一個新嘅 word list，譬如我叫做 w_list， 咁就等於乜嘢咧？等於我上面 itext dot value dot split。你睇住，如果用 dot split 咧，我將我 horizontal stack h stack 入面嘅嘢改成 w list shift enter。咁你係咪見到啦？將呢個句子裏面變成 def 係第一個 item 啦 ，is 係第二個 item 啦 ，vary 第三個 item 啦 ，good 係第四個 item 啦。嗱，咁我譬如我唔用 h stack 啦，嗱，見到我 shift 井號enter， 跟住我譬如我就咁樣打 w list， 咁你咪見到啦？呢個咧用一個 square bracket 包住嘅意思就即係話呢一個係一個 list 嘅 item 嚟。你總之你打 w_list 呢個名，咁你就會咧見到一個 list item。而呢個 list item 嘅第一個 item，which is 個 index 係0，就係 def。而 item 2，which is 個 index 係1咧，就係 is， 係咪？如此類推，你一路數落去啦。咁換句講，我點解要知道呢啲 list 裏面嘅 index 咧？嗱，譬如我想淨係睇 vary 嘅呢一個字，咁我就喺呢個 list 入面咧 square bracket vary 係咩 ？index 係2喎，咁我打2啦 shift enter， 咁我咪去到 vary。嗱，呢個就係 string 啫，係咪？純粹係一堆文字啫。但係如果我將呢堆字變成一個 file， 譬如我喺個 folder 入面嘅第一個 file、第二個 file、第三個 file， 咁我咪可以1、2、3呢個 file 我就做一樣嘢，第4、5、6呢個 file 就做另一樣嘢，係咪？咁呢個 which is 後話啦，我哋做到去需要去 manipulate 個 file 嘅時候先至會做啦。嗱，點解我哋要 manipulate 個 file 咧？因為我通常你見到我今朝咧出咗嗰張相，咪話用啲日文嘅 tokenizer 掉落去個中英夾雜嘅字幕嗰度，哇！原來佢 cut 得幾靚喎。我其實 sort of 就係用咗呢個方法嘅。到時我做就再講啦。我已經咧有個 list 咯，係咪啊？咁我呢個 list 就切到靚仔咯，which is 我頭先講過第2 part 係咪？第3 part 就係 process 我呢個 list 入面嘅每一樣嘢。咁好啦，頭先我咪講過 list 咧係一個 square bracket 啦。咁我而家都係用翻個 square bracket。嗱，通常咧即係我唔會就咁樣 for 跟住 I in whatever list 咁跟住然之後 result， 我唔會咁樣即刻咁做嘅。我會點做？我俾個名佢啫。你見到我次次我都俾個名佢 name 咗佢嘅，因為我想 for 你整一啲比較複雜啲嘅 app 咧，你通常都會用得翻嗰個名嘅。你唔會話就咁樣打堆 code 出嚟，見到個 result 就收工，唔會嘅。譬如我呢個叫 R 啦 ，which is 係 result 啦，係咪？通常咧，你見到啲人咧個 for loop 啦，人哋係咁樣寫嘅，即係一個 list 入面啦，就會用個 for individual item 喺我嗰個 list， 我嗰個 list 係咩啊？我個 list 叫 w_list，which is 上面你見到我 name 咗佢，係咪？嗱 ，that's why 我點解成日你見到我會 name 晒啲嘢咯。咁你 individual item 咧，如果我又要打翻 individual item， which is 好長啦，我都知道 individual 串錯字添 ，individual item shift enter 嗱。見到冇嘢係咪？嗱，通常咧 remove 咗好處就可以即刻喺同一個 cell 入面咧 shift enter， 你可以睇翻啲嘢。嗱，你見到冇喐過啊，因為呢一句嘅意思就淨係話喺上面呢堆叫 w_list 嘅東西裏面嘅每一個 individual item，which is 呢度啦，就 output 出翻 individual item， 咁咪同上面一模一樣係咪？咁但係假設我喺 individual item 裏面，我譬如我1、2、3、4 shift enter， 咁你咪見到列咗1、2、3、4。嗱，通常咧頭先我咪講過話啲人咧通常都唔會用 individual item 嘅，就咁 I 即係懶啊嘛，即係用翻個名嘅啫，係咪 shift enter？OK，嗱，咁你見到就咁 print 翻出嚟啫嘛，係咪？有咩意思啊？但係假設你當
加1234呢個動作係 translate individual item。咁換句話講，我呢度咪唔係就咁加1、2、3、4咯，我啲 EF 係變咗可能係日文、英文，一又變咗日文、英文咁樣，你當 dictionary 咁用啦。嗱，咁 dictionary 當然係另一樣嘢啦。咁但係今堂咧，我哋就先學咗個 for loop 咧，點樣去睇翻個 index 同埋去揾翻 specific 一個 item。嗱，仲有一樣嘢 control full stop。He is very good 咁樣啦 ，submit。咁我呢個 app view 同埋我就知道 Marimo 嘅做法啦。另一樣嘢我想介紹咧，就係咧佢有一個叫 create permalink 嘅東西呢度。create permalink 嗱，你見到 create permalink 之後咧，嗱我拉過嚟，你係咪見到 link copy to your clipboard？ 咁即係換句話講，我已經有一個 URL 咯。求其開個 notebook 啦，嗱。我有個 URL 喺度啦，咁我就可以用翻呢個 URL Ctrl C 抄咗佢啦。我下次想用翻，咁我就 URL 啦 ，Enter。咁你咪可以用翻頭先我哋整嗰堆 code 咯，係咪？嗱，我而家照樣翻嚟呢度咁咯。Whatever is good to you is bad to me。OK。OK， 嗱咁咯，係啦呢度。換句話講咧，你可以用翻 URL 啦，下次再寫啦。咁你有啲咩 idea 可以即刻 Control Full Stop 翻嚟呢個 Code View 呢度去試下你啲 code 咯，係咪有啲新 idea？ 咁當然啦，你可以 locally 喺你自己部機度裝嘅。咁呢個就做到嘅時候，我就會用啦。我就發現咧呢個 Marimo Notebook 咧可以裝到兩個好有用嘅 package， 放我廣東話同日文嘅。嗱，一個咧就係 to Jupin 啦，嗱諗住咁 import to Jupin Shift Enter 得噶啦。咁但係咧你可以嚟呢個嘅 manage packages install package， 你就打 to Jupin 咁啦。OK， 咁但係我就咁呢度咧 Shift Enter， 佢咧都俾我 run 到嘅。嗱，見到冇鬧我係咪 Shift Enter OK 喎。呢個廣東話嘅 package 啦，另一個咧就係日文個 tokenizer， 咁我就會係叫 Genome.tokenize， 其實係 Genome 啊，我淨係需要 tokenizer 個 part 啫。tokenizer defender， 嗱佢有陣時會唔 close 嗰個 message 嘅，但係唔緊要嘅，你總之 Shift Enter run 落去，冇鬧我係咪？呢個 cell OK 啦，咁我就可以用我頭先嗰兩個 package 喺呢度試下 online。even 我求其去到一個 library， 總之有得上網，我就可以試我頭先嗰兩樣嘢咯，係嘛？咁但係唔係所有 package 都用到嘅喎。嗱，譬如 Fugashi 嗰個就唔得噶。嗱，見到呢度 error log， 另一個日文嘅 tokenizer 用唔到喎，係嘛？唔緊要嘅，鏟咗佢咯。佢唔識得自己 close 噶呢個，你要自己咧再 run 一次嘅。咁呢啲細埃嘢你自己又可以玩嘅時候可以用啊。希望可以幫到嗰啲想即刻試下自己打啲 Python code 究竟有啲咩出嘅一個東西咯。咁人哋又可以用嚟做 web app 嘅，咁希望可以幫到你啦。好，係咁多先，拜拜。